內容只係個人意見同埋資訊分享，唔構成投資建議。如果大家要投資，記得要尋求專業嘅意見。歡迎收睇 Wow 財經資訊台，我係 Bella，身邊有古榮。你好 Bella，歡迎大話。Hello，大家好。咁啊，之前我哋都講過啦，今年最癲嘅股市咧，唔係美股，反而係韓股同台股啊。見到韓國綜合股價指數咧升咗100%啦，台股都升咗60%啦。其實背後都係講緊 AI 啫。半導體咯，再仔細啲講，係啦。但係有觀眾咧都有問我哋嘅，喂，我都有啲亞洲基金個 MPF 度，點解 feel 唔到你個升幅咧？咁其實就今年如果你話上一期就可能講咗大中華啦，咁譬如話再表現得再好啲就係亞洲又或者亞太股票基金啦。咁唔少人都有問我，咁究竟咁亞洲同埋亞太有冇分別咧？咁即係可能你亞洲有十零隻，咁亞太又有7、8隻咁樣。咁答案其實係冇嘅，冇咩大，即係兩隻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咁只不過佢哋喺亞洲入邊剔除咗日本，咁然後就喺呢個範圍去揀咯。咁最大個差別在於咩咧？就可能真係入邊邊啲國家佔得比較重啲，邊啲國家佔得比較少啲咯。咁可能嗰個網友話 feel 唔到，就因為可能佢揀嗰隻亞洲股票基金入邊，韓股或者台股佔咗比例太少，咁原來又或者大部分原來絕大個部分嘅比重原來又係香港、中國，咁又或者係今年麻麻嘅澳洲、印度咁樣，即係呢啲就會變成就係佢點解個差別會咁大咯。咁好輸蝕噶喎，因為個表現都爭幾遠噶喎。係啊，咁所以今集就係大家就去睇下，咁究竟邊隻基金入邊韓股、台股佔個比重較多？咁你如果覺得仲係相信呢個故事嘅話，咁就揀嗰幾隻基金咯，轉去。咁邊幾隻 MPF 基金韓股同台股嘅佔比比較高咧？佔比比較重啲，即係韓國加台灣嘅話咧，咁你會見到東亞嗰隻啦，東亞集成信託亞洲股票基金啦，咁韓股就24% 啦，台灣又差唔多25啦，咁加埋都接近49%噶啦。咁永明啦，永明其實呢一隻都我覺得都唔錯嘅，咁佢隻亞洲股票基金入邊韓股加台股加埋係去到接近53%，超過一半啦。超過一半啦。其實你話如果講嗰個比重入邊，佢就最多嘅，即係南韓加台灣。咁另外你話再差唔多都算係偏高嘅，咁有隻富達啦，富達亞太股票基金啦，咁同埋中銀保誠的強積金亞洲股票基金，就係我哋個表 highlight 咗黃色嗰啲啦。冇錯，係啦。咁你話比較少啲嘅就可能係中銀保誠啦，不過佢就係隻簡易計劃嚟嘅，咁同埋隻匯豐恆生，咁其實佢都係個比重相對上都係低嘅，都擺好多喺中國嘅部分度。係啊，咁所以我覺得有時候都係揀嗰隻基金，點解個差別咁大？就真係要睇翻佢嗰個 allocation，其實個重心放咗喺邊咯。即係點講咧？即係可能你呢一陣子就真係炒韓國、台灣，咁可能你南部，可能你下半年又調轉頭，有中國、香港，咁變咗你又即係風水輪流轉咯，係咯。咁所以我覺得就大家相信邊個 story 嘅，就放喺嗰度。不過部署上咧，假設我哋真係可能平時自己有買開啲中港股票啦，咁依家喺 MPF 度係咪就唔好話將啲股份擺喺啲，唔好將啲錢放喺啲咁多中國股票嘅基金度？佢成個亞洲買晒成個亞洲，佢個目的都係想叫做分散投資啦。係。咁你如果你自己本身可能喺 MPF 入邊都已經買咗啲恒指基金，買咗啲大中華基金，咁其實就需要隻亞洲股票基金啦，係啦。咁又或者可能你其實本身你都唔係太相信中港嗰個 concept 嘅，咁你覺得我都係傾向亞洲，但係我唔想咁多中國嘅，咁咪買啲比較集中喺其他國家咯，係咯。咁即係呢啲我覺得就可以自己去 adjust。咁前提就話唔好將嗰樣嘢變咗風險重複咗咯。係啊。不過
過咧要知道嗰個基金入邊個投資嘅股票或者係市場嘅比例，其實係要睇乜嘢咧？咁其實佢每一隻基金佢都會出個季報噶嘛，係啦。咁佢每份季報其實佢都會 show 翻咁啊，究竟呢一季咁其實個基金入邊揸住啲咩股份啦、10大持倉啦，咁同埋嗰個地區分佈咯，要逐隻睇咯，係啦。咁呢一度表就相對上就可以俾大家一個rough 嘅印象咯，係。因為我呢度我就冇 show 曬咁多隻，咁但係你由佢可能我前面嗰有兩個表我 show 咗佢亞洲股票基金同埋亞太股票基金佢嗰個表現，咁其實有個表現嘅成績，你大致上估到其實邊啲係揸得多啲咯。咁其實係唯有一隻係例外嘅，係啦。咁嗰隻就係隻海通啦，係啦。海通亞太股票基金咧，咁其實佢韓國咧佢其實得20%啫，台灣咧得個8%，嗰8%就係台積電，係啊。咁其實佢加埋韓國加台灣，其實得嗰28%，但係你會見到其實佢今年嘅表現咧係癲嘅。佢自己嘅基金由年初到依家啦，咁講緊升咗係75%，係啦。咁其實叫做跑贏咗成個平均差唔多一半咯。係啊。咁你話再數長少少，一年嘅話，其實升咗170%。咁就係因為佢有日本。係啊，即係其實好奇怪嘅，即係我唔知道點解會出現咁嘅情況，即係可能你亞太股票基金個定義就話撇除日本係啦，咁佢呢一隻咧係包括日本嘅，係啊，仲要日本嘅比例係好高，係去到差唔多係講緊32%，係啊，咁所以佢 even 佢自己本身南韓加台灣佢得嗰30% 唔到，一加埋日本其實已經係超過60%啦。你點樣睇呢個日本股市咧？日本股市我自己已經創新高噶啦喎，日經平均指數。我自己都覺得係要擺一部分嘅。真係啊？係啊，咁個資金上面其實今年我覺得比較特別少少就係以往入股都係主要由海外資金推動啦。今年其實咧本地人開始買翻，係啦，咁佢哋 keep 住啲錢都好一段時間。係啊，買嘢係啊，咁其實佢自己本身嗰個銀行個存款其實係好誇張嘅，咁即係拍得住即係中國啊咁樣，咁你。即係你講嗰個儲蓄率啊嘛，係啊，咁你嗰啲床下底嗰啲錢突然間湧咗出嚟，咁咪好似日本太太要出嚟啦，有啲叫做渡邊太太，係啦，咁所以就我覺得係呢一個係嗰個民間嘅財富效應咁樣咯。咁so far 其實你會見到呢一陣子其實佢哋升都係由啲可能 AI 股份帶動咯。咁我覺得我自己都係日本 AI 嗰啲我就自己相對個比重唔多嘅，我自己反而都係主要用啲 ETF 啦，又或者係買翻啲即係巴菲特佢最中意嘅叫做雙社股咯，係咯，咁嗰啲就相對上我就自己覺得會比較安心啲。所以其實你都唔係 buy 一個高速增長嘅股市嘅，純粹係咪叫追落後咧咁？都唔係話追落後嘅，咁因為其實日股我自己本身都講緊2-3年都有買嘅，咁但係只不過你話其實個比重相對翻美股咁，其實都唔會話去到20-30嘅，即係頂晒籠咪15% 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in case 大家覺得都繼續睇好日本股市，又想一個比較大嘅比重，咁我覺得海通呢一隻其實都可以諗一諗咯。咁可以透過呢一個半自由行轉啲錢。而家用 MPF 係。好啦，咁我哋今集咧去到呢度啦，記得 scan 我哋呢個 QR code 啦，咁就有最新嘅 information 俾大家。咁同埋如果有啲咩個人嘅問題啦，因為 MPF 始終都係好個人啦，所以就 join 股榮嘅 Patreon，咁就直接同股榮傾偈啦。係啦，咁下次再見。拜拜。拜拜。